我自己真係狀態唔好，有少作嘔嘅感覺啦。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次喺渣馬嘅一啲完賽經歷同埋小感想嘅。我今次係冇 PB 嘅。我哋啱啱咧要跑去地鐵站啊，好誇張啊！因為我哋又遲咗5分鐘起身。我哋有邊次早起係可以準時嘅。幾經辛苦，幾經嘅突破，而家終於去到上線啦。係，我都未除衫，水喺度。Here today to start off our race here today， 同埋影響到你自己，希望你哋用晒你嘅時間。我自己真係狀態唔好啊。咁喺呢一條賽道嚟講啦，我就覺得半馬呢條賽道就唔算係好魔鬼嘅，對比全馬嚟講咧都尚算輕鬆嘅。咁但係咧，如果我有錢的話咧，我一定買咗西隧將佢移平佢，我唔會再想上斜上咁多啊。我自己嘅訓練就唔係齋 focus 喺跑步啦，我又唔係一個好專業嘅跑者啦，咁所以我今次渣馬冇 PB 咧，都其實係我意料之內嘅事嚟嘅。我自己當初報嘅時候咧，嗰個心態就係，我當一場長課去參加啦，咁唔使咁悶啊嘛。而我有冇我嘅目標咧？我有嘅，係啦，我想做到嘅時間係1個鐘頭45嘅。咁但係有好多時你希望達到嘅嘢，咁你都要配合翻天時地利人和嘅。無可否認係真係熱嘅。咁我自己都會有些少狀況啦。其實有陣時你準備幾多，或者你就算準備夠啦，身體咧都未必會下下咁聽話嘅。咁其實我渣馬當日咧，我唔係好食到早餐，我都有逼自己食嘅，同埋我有帶佢。咁不過真係個腸胃係有些少問題嘅。咁其實我早幾日食嘢都已經好小心啦，但係有啲嘢就係避無可避，冇辦法。咁開跑嘅時候啦，咁撞到朋友啦，咁其實我都開心啊，因為撞到朋友之後同佢傾偈啦，你可以舒緩自己個壓力啦，舒緩你自己個情緒啦，唔會再 focus 喺自己腸胃唔好嗰一 part 啦。再渣馬前嘅2-3日啦，我自己有些少作感冒嘅感覺，咁瞓得唔係咁好嘅。咁而我渣馬前嗰一晚咧，我都已經臨瞓之前有少少頭痛啦，咁所以上線當日個狀態真係仲衰過練習嘅。咁而我跑到去即係頭5K 之後啦，我自己都已經有些少作嘔嘅感覺啦，有些少反胃啦。咁其實呢啲各種嘅狀況咧，只能夠接受。咁其實我頭5K 咧已經想開快啲㗎，已經仲有能力開快啦。咁但係都比預期慢咗 around 每公里慢咗5至到10秒左右。基本上呢一個嘅半馬我就全程冇望手錶。點解咧？因為我知道自己嘅狀況係不允許我再衝我嘅所謂 PB 啦。我開頭嗰15K 其實我覺得係 OK 合格嘅，未係做到最好，但係咧臨尾個5K 就真係有些少差嘅。令到我今次比賽最深刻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去到龍和道嘅時候，咁聽到突然間有人大嗌，因為有抽筋水，我就大嗌有啦。原來係前面有一位跑手咧，佢抽筋，咁我就即刻跑上前俾包抽筋水佢啦。咁之後咧，佢就同我講話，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啊？我冇力啊咁樣。然後我就幫佢開埋啦，跟住先跑走。咁其實呢一件小事件啦，都令到我回想翻喺我有一年嘅渣馬咧撲親，然後咧喺撲到流晒血啦。咁有位男士就過嚟扶我，我當時同佢講話：你唔好理我啦，你走啦。咁但係佢都好好人，佢係扶起我啦，然後帶我去醫護啦。佢同我講話，賽道永遠都會喺度，幾時都係可以跑得到。咁其實我都想喺度多謝佢啦，雖然係好多年前啦。好老實，我自己每次比賽我都會帶多 gel 嘅。我越係預咗賽道上有人需要幫手嘅時候，我會俾包 gel 佢嘅。因為有陣時可能嗰個人發生咗啲狀況，你能力有限，你係只能夠用 gel 可以幫到佢。咁我都希望，如果呢位跑手有睇到我條片嘅話，都希望你當日係可以順利完到賽啦。因為真係狀況嘅嘢真係冇人知道嘅。其實我係去到終點停標嗰一刻，我先知道自己跑幾多嘅。見到嗰一下咧，我有些少輕微略嘅失望，我就見到咦，點解會係5字頭嘅咧？咁我就係跑呢一個數啦。咁呢一個時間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快，好老實，真係我諗相信一個有練跑嘅人都會快過我嘅。喺我由墾丁啱病翻嚟之後咧，咁我都 focus 咗喺我嘅單車同游水啦。而我跑步我就只係1個星期跑1場嘅長課同埋1課嘅 intervals 啦。咁基本上得2日，1個星期我諗都冇30K。咁所以就叫做今次嘅渣馬順住去啦。係我比完賽啦，咁之後其實我已經帶晒相機啦，帶晒 cam 啦，咁我就
希望完咗賽之後咧就去拍片。點知我就去咗一個影相位之後咧，我就不停咁樣喺度做啦啦隊啦，咁就企咗7點半、8點半、9點半，企咗3個鐘啊！但係好 enjoy 嘅呢3個鐘，因為不停咁樣同人哋講加油啦，你得㗎，你向前啦，呢種感覺咧嘅氣氛係非常之開心。咁種種嘅事情都令到我覺得渣馬冇 PB 都冇所謂，因為我今次跑嘅渣馬，我覺得比以往更加有意義。咁我可以當我 PB，我贏得到嗰幾秒或者可能2分鐘咁樣。咁有陣時就係要學識面對自己身體嘅不完美狀態啦。咁唔知睇緊片嘅你今次渣馬又覺得自己跑成點咧？無論好同唔好啦，都唔緊要嘅。其實我哋只係要諗下自己有啲咩做得不足。當你知道訓練唔夠嘅就去訓練，當你知道補給唔夠嘅就去補給。要揾到問題嘅原因，進步唔到冇 PB 都唔緊要，因為你嘅過程都係努力咗，讓子彈飛多一會兒，咁就 OK 㗎啦。好，咁今次呢條片分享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